我哋今日嚟呢度食 lunch， 因為有 coupon。哇，個麵包好靚啊，芝士麵包。仲有呢兩杯係咩話？佢係香片氣酒，冇酒精。冇酒精。呢個係阿根廷龍蝦刺身，係一個前菜嚟嘅。因為係食生嘢，所以就叫做沙律，土嘅沙律。呢個係3成熟嘅安格斯牛扒，3成熟。咁呢個咧係7成熟，老人家先食7成熟。你係老。呢個係3成熟，呢個就係3成熟嘅安格斯牛扒。佢介紹完之後喺個餐車嗰度有甜品嘅，有4款甜品。呢個甜品咧係 Raspberry Earl Grey Tart， 紅莓伯爵茶。呢個咧係朱古力咖啡朱古力蛋糕，有金箔喺度㗎。最後餐飲咧，我係叫做 cappuccino 嘅一樣。